我哋就要第一個彈簧歌彩蛋奇遇記啊！不過大家應該打過，然後都冇咩大礙。不過如果其實介紹下先，呢隻蝴蝶咧就係依家一講呢隻蝴蝶就係迪雲啦。唔記得幾耐之前我已經有咗迪雲。然後咧就一隻就係小紅人啦，相信大家應該會有佢嘅迪雲。未有嗰啲就好似嚟啲啦。打唔死算，好啦會逃走嘅見到，不過唔需要驚，其實已經神大啦。然後咧，好明顯第三隻就係有一隻就係聖子啦。打人一啲都唔啱，但係太容易，一下就太好啊！去一度咩都冇喎，卡到佢係卡到，一直都卡落去。隻勁唔啱嘅，我識話佢會走得係勁。超時間玩草記，用啲草記咯。我覺得可以殺㗎，其實。苗盒嘅啫，好少嘅啫，其實一個關卡啊。差唔多埋。啲撞起有程度，我識得嚟睇嘅。依家咧點咧？可能見到兩隻都扣咗啲血。原本仲想睇成日嘅拉機死，點知真係睇唔到先。好啦，睇下先。睇下先啊。
個彩蛋奇遇記都已經完咗啦。其實我近排都打咗好多超速都係，例如比沙啱打完呢，就係未神咩都未搞，OK。然後不動啦，不過不動都幾好用啦，其實。好，再合成埋加血，又出手嗰啲龜先。好，出手龜應該得㗎。有咩？我記得佢。我可以賣咗嗰隻死怪垃圾佢啦，冇用嘅。呢度，因為其實咧，點解我要賣咗佢咧？頭先就話自己已經神咗，其實真係神咗㗎，你睇，呢隻馬家小紅牛大黃哥啦。不過我依家想神咧，就係富大黃哥。我見到一啲活動力好極啊！入場券睇下先，3餐都係佢㗎，1、2、3啱，就大極啦，求其揀得㗎啦，其實呢度。成咗啫，再影俾你睇。打唔到，出金身呢個就極好似。其實呢，我想問下大家，你哋覺得金身嘅出現率同埋運嘅有冇拉楞呢？其實如果好似成日大直運就一出就即刻出咗一個大金身，唔需要等細身嗰啲嘅。呢啲好無聊嘅，呢個假㗎咋。做人都費事做啦，而家嚟講先，覺得贏啦點樣？因為反正都贏啦，直接講打我一份。打啦，我點都唔同啦。好，3個鐘我打完一份啦。你走晒先嚇。好過癮！全部龜嚟嘅。好啊！呢隻龜有咩用呢？就係幫不同冥王星嘅。咁一個就即係升一啲咁嘅東東啦。然後呢，未講近排抽蛋情況。近排抽蛋呢，我聽到幾多時㗎？就近排抽蛋啦，就抽到呢啲廢嘢啊！不過呢，有一次實抽啦，就係抽到。我第一次實抽到肥佬啦，呢一隻，然後呢，就第二個實抽好似係火與水嘅戰士，就抽到一隻，同埋亞多斯真田仁川同埋亞多斯係，所以都幾好玩啦，暫時。不過而家點解我見到一個粒石呢？呢個就係點啦，超獸神仔啊！一定揀超獸神仔先抽嘅我，因為就覺得超獸神仔對我嚟講好似比較好運啲，所以就會用超獸神仔先可以抽嘅，係啦。有咩？
依家咧，我強化合成啊，睇下記唔記得咗合成啦，不動啦，合晒佢得㗎啦，唔好理佢，理佢3721，合咗就得。好啦，依家仲有木同埋水，你睇下我全能啦，學外掛一先。好，嚟啦嚟啦嚟啦！打一針，我冇人去都冇嘢嘅，只係中咗成機就得勝啦！完全面其實都幾好用嘅，係咯，因為佢穿地啦，就咁啦。其他基本上係佢今次所有都繼續做，反正一定好快過嘅啫，唔需要好似打妖刀村嗰啲。不過呢就完全一個成為咗妖刀村嗰種 MP 自然成啦，即係實際應反重點呢個人太強啦。呢首唔使講啦，嚟緊個超市法，我就咁啦。OK，完咗一關。好啦，我沖涼嘅龜啦，沖緊涼嘅龜啦，有好多你睇下佢哋死白白死得幾開心啊！好，又再合成翻不動嘅門啦，先冇晒，好啦，到達上限啦，我唔理佢啦，合下多次啊！我仲要合一種啦 ，OK， 合咗呢一隻都幾好啊，唔錯啦，其實都好啦，有一關啦，有一關又攞一個寶珠啦，好，今次帶咩？帶一個俾你睇下，凌波麗，大凌波麗，凌波麗其實廢㗎。佢嗰種狀態係廢嘅，我覺得，同佢睇下佢有啲，我覺得反全會落，突擊敵人引發爆炸波及周圍敵人，我都想睇呢招嘅。不過我識點唔準喎，佢哋呢掛係咁弱雞。我睇下先啦，啲人冇水好做嘅啊！記得要儲備啊！見識都未見識就入皇關啦，算啦，大家睇啦，寶珠係比較重要嘅，相信大家成個寶珠嘅，邊個唔好攞唔到寶珠嘅啦，抽地手呢開因為唔想有一啲咁嘅好處啊嘛。好啦，今次算唔算係嗰個加版係水屬性加速啊？睇下先。寶珠啊，好嘢！真係咩屬性就跌咩屬性嘅塔斯。好，
差唔多完㗎，其實我已經預定好，其實今日要拍咩㗎啦，就係OK 啦，好精彩時刻上映啦，就呢個好打一 round，如果打唔贏嘅話就死，打唔贏嘅話就咪死嘅。打得贏咪打得贏咯，打唔贏就打唔贏啦嚇。好一隻啊，唔係幾好喎。好老西，大老西同老西嘅好朋友就係老西同啦。繼續啦，怪物啦，阿奇啦。今次嘅主角呢，就係一隻的前信長，但係我想佢要果實好耐啦，因為佢都係神殺手 M 啦，始終，但魔力好乸有用嘅。我哋就睇下啦，有英雄果實係冇嗰啲啦，冇理由拿斯有特啦嗰啲啦。咁你冇可能打隻水屬打水屬㗎嘛，同埋你得兩隻係冇英雄果實，唔會有四星，唔會進四星，唔會幫四星打㗎啦。以我嘅性格，好開波，一個蚊，好力啊！不過就係做唔到老西招有程度啦，火色嘅，咁就睇下上面卡點嘅呢班，邊個未打過水之神劍啦？係咪先？打過嘅人都應該知道，因為上面冇卡點技術使點，不過你見我點解卡嘅都唔卡呢？所以唔需要都已經打晒佢到佢。我點解會直打嘅？好簡單嘅啫，原因。我哋打順啲，好嘅啊！仲有隻，完我所要啦。打 OK， 靚位啦，唔驚嘅，唔需要驚。唔需要驚咩？唔需要驚啦。OK 啊，暫時嚟講都 fine 啦。叫到 OK 啊，不過好話痛啦，冇一嘢咁得到。有嘢都要食。如果頂多到一血嘅話，先啦，拜拜。